好啦，中午嘅同學你哋好。咁呢段片咧講解你哋較早前揀嘅一啲需要還明嘅題目啦。咁其實都係少過5個人，於是咧可常見到有12、13條。咁所以咧就你見到喺呢段片嘅簡介咧已經有晒題號，咁你可以按住順序咁樣，你可以揀你要聽嘅題目啦。咁就係以下畫面我用紫色筆圈住嘅題目啦。咁由第5條開始講啦。好啦，咁呢度玩咩咧？呢度玩 similar triangle 啫。其實只要你睇到第一 pair，因為題目話平衡啊嘛。similar triangle 一係咧最常見就係平行線調轉，好似個漏斗咁；一係咧就內外。咁而家就係後者啦。OK，呢個第一 pair，內外嘅第二 pair 咧係呢個。OK，因為佢俾咗我哋先睇第一 pair，因為佢俾咗1:2呢個比例，因為細嗰個呢個係一，大嗰個嘅 corresponding size 即係1:3啦，係咪？1:3咁，另一 pair corresponding size 4就變12啦，所以我哋好快得到 FC 係12啦。但係題目唔係揾 FC 喎，題目係揾 FE 喎，OK，題目揾 FE，咁即係多咗橛 EC 啦。EC 點處理咧？就睇第二 pair similar triangle 啦。OK，呢度係2:2，咁即係細嗰個呢個係2，大嗰個呢個係4。另一 pair corresponding size 都係應該2:4啦，係咪？咁即係 EC 係2啦。頭先計到 FC 係12，EC 係2。咁將佢哋兩個相減就係剩翻一橛 FE 就係10啦。呢個係第5題，跟住跳到13、14、15啦。13、14、15係比較容易嘅，咁啊，盡快講啦。好啦，呢度有8本故事書，sorry 啊，8本故事書，and then 4本科學書。而家話揀2本出嚟，同類嘅，咁即係有咩做法啊？Method one，8本 storybook 揀2本出嚟，呢個係 Method one。否則就係4本 science book 揀2本出嚟，呢個係 method two。method 係是但做一個就得噶啦，所以計加數。method one 有幾多個 way 啊？8揀2唔關次序事，所以係8C2。四同人哋4C2，然後計加數，最後係篤機係34。第14題，第14題講緊喺6男8女裏邊揀5個人出嚟，呢度加埋14個人，OK。咁即係話 total number of way without any restriction 係14C5啦。呢個係 total number of ways without any restriction 就係14C5。我將佢14C5減翻呢個處境嘅相反，呢個處境嘅相反，at least two girl 嘅相反就係 no girl or one girl。既然係我啊，又係計加啦，係咪？No girl 咁即係嗰5個揀出嚟，一定嚟自6個男仔，所以有6C5咁多個 way 係 no girl。咁 one girl 咁啊，即係6個男揀4個出嚟，剩翻嗰8個女揀一個，湊夠5個人咯。咁即係6C4 8C1就係呢嚿啦。當14C5揀翻呢兩個 case，就係2個女仔或3個女仔或4個女仔或5個女仔。當然你可以加4嚿嘢啦，但係呢個方法應該係最快咯。篤機之後係 C。第15題，第15題係難啲嘅，呢個就係我成日講嘅先揀後排啦。同一隻顏色嘅交通工具我唔講啦，應該最尾 trucks 好快計到3個啦。而家話喺呢10架玩具車裏面揀5架出嚟，然後再排隊。OK，10架裏邊揀5架，點揀法啊？要有3架巴士，巴士原本有5架，揀3架，2架電單車揀1架，然後加1架貨車，咁即係5揀3，2揀1，同埋3揀1。我揀晒出嚟先，唔排啊？點解唔排啊？因為未夠數啊嘛，未揀晒出嚟點排啊？所以叫晒出嚟，企晒喺度先，OK，然後再
好，稍等啊，知咩事？對唔住啊，唔知頭先電話嗰啲嘢。好啦，講到邊啊？講到未齊啊嘛，要揀晒先，企晒喺度先。嗰三架巴士企喺度冇喐住，嗰一架電單車冇喐住，嗰一架貨車冇喐住。好啦，抽晒啦，揀晒啦。然後呢度總共有5樣嘢，呢5樣嘢處理佢哋排隊，所以係5 fact 咯，係咪？先揀後排就係呢件事啦。篤機之後答為 A，這是第15題，然後繼續去啦。22同24啦，跟住22講緊又係個 A、B、C part 要轉嘅嘢啦。好啦，咁呢度就輪流其中一 part 要換。好啦，3個 case，一係就 A part 要換，keep 咗個1/8；一係就 B part 要換，keep 咗1/10；一係就 C part 要換，keep 咗12/1。咁即係剩翻嗰兩 part 唔使換啦，係咪？間住嗰啲就唔使換，咁即係唔使換嘅概率咪一減佢哋咯。所以跟嗰條式咁篤咪篤到 A 咯，這是22啦，24咯喎。24咧，其實你肯寫呢啲嘢咧，按部就班就出噶啦。但問題你係咪解得通啦？呢度就話呢度講緊知唔知父親或母親嘅生日，知道爸爸嘅生日 father，所以 F 係 know the birthday of father。有1/3嘅同學係知，咁即係話喺班裏邊抽任何一個人，佢知道父親生日嘅概率係1/3，同人哋知道母親生日嘅係 mother 係2/5，而兩個都知嘅咧，兩個都知咧係1/15。OK，呢啲係題目俾嘅。OK，好啦。而家留心佢問咩啦？佢問嘅係 conditional probability，佢問嘅係 given 嗰個 student，而家抽出嚟嗰個 student 係知道爸爸嘅生日噶啦。而家問以下綠色呢個位啦，the probability that he knows the birthday of his mother，咁即係 given father 揾 mother 啦。根據 conditional probability 嘅定義，如果你冇呢句咧，唔該快啲溫書啦。我哋由呢度開始代翻啲數落去，分母係1/3，分子係1/15，其實好簡單，計出嚟係 A 啦。OK，第24題答係 A，然後27啦，27就仲容易啦，唔知點解會有人問啦，係咪唔記得咗平行四邊形嘅第一近路係會 bisect each other，即係俾咗呢個5，呢邊都係5，呢邊兩橛都係6。當你咁樣做嘅時候，呢個用1/2 AB sin C，1/2乘5乘 sin 71，就係呢個三角形面積啦。咁點解要乘4呢？我估你諗到點解乘2嘅，因為呢邊都係。咁點解另外嗰兩個都係嘅呢？你諗下，呢隻角同呢隻角當然一樣啦。咁幾多度啊？如果你用係 adjacent angle 同 straight line，你應該好快計到109度。咁你話乜呢隻咪應該1/2乘5乘6乘 sin 109度咯？咁啱啊！但係你有冇留意 sin 109同 sin 71度啊？係 reference angle 嘅關係，所以兩個嘅 sin value 係一樣噶嘛。咁所以即係變相1/9乘4咪齊晒咯，即是27啦。然後到35啦。35而家玩緊，好明顯係玩緊 cyclic quadrilateral 啦，係咪？點解啊？你加翻條線，即係希望你睇到啦。你加翻條線，其實變成從前有一個 cyclic，有兩個 cyclic。OK，好啦，睇下有咩玩咯喎。或者你唔加呢條線，有人咧可以延長 FG，OK，都得嘅。好啦，佢而家點處理咧？而家佢俾咗60度同40度，任務一，任務一應該咦點解支筆咁嘅？任務一應該好快揾到1號仔心算係80度。
OK，跟住任務二啦，應該好快揾到二號仔係100度，OK，二號仔100度，因為對角加埋係係180度啊嘛，係咪？好啦，咁任務三係幾多度啊？同一個道理啫嘛。佢哋兩隻加埋180度，所以120度。好啦，當講到呢度，你識揾任務四未啊？任務四就係 BGF 啦，係咪？任務四360減100減120咯，OK，所以最後係140咯。第36題，我好想講。只有二隻啱，B、C 點解等於 C 得啦？Sorry 啊，跳嚟跳去啊，你去咗下一版，你望下其實係 equal angle，equal angle 係 circumference 出 equal chord，呢個二一定啱，但係 AC 係咪 diameter 咧？AC 如果係 diameter，你想象下，咁即係呢兩隻都係90度。如果呢兩隻90度嘅話，咁即係呢兩個三個人一定係 congruent 啦，係咪？因為有晒足夠資料啦。譬如你 RHS 又得啊，AAS 又得等等，但係係咪咧？你有冇辦法證到呢兩隻角係90度咧？嗱，呢兩隻角加埋佢哋嘅和係180度，但係係咪真係90同90度咧？上面嗰句一定係嘅，下邊嗰句你有冇辦法證實到啊？你話可能呢兩個三個人 concurrent 咧，咁你睇下啦，咁樣你知道一對邊一樣，一條 common side 加一 pair 角有冇 SSA 噶？嗱，呢個唔係 SAS 嚟嘅喎，個 A 喺如果喺呢度就係 ASA 啦。啊，sorry，如果喺呢度就係 SAS 啦，但係而家個 A 喺出邊，咁所以係 SSA。SSA 係不足以證實 congruent triangle，即係話不足以證實三，證實唔到三嘅話，就證實唔到佢哋一樣，咁就證實唔到係90度，所以亦都證實唔到一啦。所以其實得二係啱嘅啫。這是36。好啦，40、41啦。40好似挑戰題都玩過噶咯喎，係嘛？是但 start from 一一橛，其實不斷玩 tangent property 啫嘛，一個 external point 連去個接觸點嗰度一樣長噶嘛。如果呢個 x 呢個都係 x，我係咁樣順時針玩嘅，因為呢個係10啊嘛，咁呢個10減 x 咯，10減x 呢個10減 x 咯，因為呢個係15啊嘛，咁所以咪15減10減 x 即係 x 加5咯，呢個 x 加5呢個係 x 加5啊嘛。係咪？咁呢邊7減 x，因為呢個係七，呢個係7減 x，呢邊係7減 x，所以呢兩句加埋咪就係題目要喺 A、B 咯。完啦。第41題，41題你只需要諗通，將啲線，你想象下將呢個紅色嘅衫推上嚟，延長佢，令到 AD點係可常作嘅，呢個係9，呢個係15，因為呢隻同呢隻直角就一定係噶啦，因為 tangent perpendicular radius，我變相即係將呢條線一路沿住同一個方向褪到去 DB 為止，所以我製造咗呢個直角就會令到呢度啦。於是用 Pythagoras 好快計到 DB 係16啦，12啦，OK，42啦。42講完咯，點解啊？唔好忘記呢隻係直角，因為 diameter 呢隻係直角嘅話，所以計到1號仔係42度。跟住，因為佢話 PQ bisect 呢兩隻，其實3同1係一樣嘅。OK，3同1係一樣，因為 angle in alternate segment，tangent 同細圓圈嘅關係，所以全部都係42度。咁最尾望下呢個三角形啦，咁多隻42，咁你就揾到4號仔啦。最後答係 D。最後一題45題，45題1、2係啱，3係證唔到嘅。首先講下點樣嚟嘅先。第一，題目話佢哋一樣，ATC 呢隻同 ADC 一樣，
咁即係用 size opposite equal angle 令到呢條腰一樣啦，係咪？咁即係如果呢隻 x 呢隻都係 x，跟住 angle in alternate segment 證到呢隻都係 x 啦，所以我證到第二點啦。第三咯喎，第三咯喎，佢係 diameter 嚟噶嘛，穿個 centre，所以呢隻90度，一二三都講咗啦。跟住 theta 同 phi 係我最有興趣揾嘅。留心用 adjacent angle on straight line，好快就計到 theta 係90度減 x。呢個90度，呢個90度減 x，呢個自不然就係 x 啦。搞嚟搞去做咩呢？我想你望到有一個三角形叫做 ADB，佢啲角係咁嘅。有另一個三角形叫做 TBD，一樣有隻90度，一樣有隻 x。既然一樣有隻90度，一樣有隻 x，咁即係呢兩個三角形一定係 similar 啦，所以二就肯定啱啦。同樣地，一樣有隻90度，一樣有隻 x，所以呢兩個三角形都 similar 啦，所以一係啱啦。至於點解三係錯呢？因為三係涉及一個等腰三角形，TAC 係等腰三角形嚟㗎嘛，係咪？呢條一樣，但係圖中啲 CDA 肯定啊，你望下幅圖，CDA 肯定就唔係等腰三角形啦，係咪？因為 x 同90減 x，你話可能一樣呢？你冇證據證實佢哋，譬如你話 x 係45度，咁就等腰啦。你話幅圖畫得衰，但係你冇辦法求到 x 係幾多，所以你冇話證實一定係等腰咯。OK，所以答案係一同二，答為 C。OK，咁呢個 MC 就講到呢度啦，希望幫到曾經有疑問嘅同學啦。咁繼續加油啦，拜拜。